大家好，我係 J.K. 今日咧就講翻富途嘅指標。嗱，依家大家見到咧就係富途牛牛個 KDJ 指標。KDJ 咧亦都係一個好常用嘅指標嚟嘅。好多時咧，我哋喺網上邊咧會揾到好多所謂唔同嘅戰法啊。嗱，依家譬如話，我哋喺網上邊揾到一個叫做 K50嘅戰法。呢個戰法點樣做法嘅呢？佢就話：如果我哋係喺嗰個收市價係喺 MA100之上嘅話呢，我哋就可以進行操作嘅。如果嗰個收市價喺 MA100以下嘅話呢，我哋就唔操作任何嘢嘅。買入點喺邊度呢？就係睇我哋嗰個 KDJ 嘅 K 線，佢係從下邊上穿50，而且 MACD 係大過0嘅，咁我哋就可以買佢啦。止損位咧就係喺買入嘅前一天嘅底價，即係嗰個 L 位。不過賣出嘅話咧就要睇住啦，就個收市價如果跌穿嗰個均線 MA20嘅話咧，或者嗰個 K 線咧跌穿50嘅話咧，我哋就要賣出噶啦。或者我哋自己可以決定其他指標嚟輔助。喺網上面揾到個戰法之後呢，其實我哋最好就係習慣咗寫低一個總結出嚟，或者一個戰法大綱出嚟。喺呢個大綱底下呢，我哋就可以分析到呢個戰法我哋需要乜嘢元素嚟寫指標嘅。譬如呢個戰法呢，咁我哋睇咗之後呢，就發覺，佢係有KDJ 嘅 K 線同埋50線。均線嚟講呢，有 MA20同埋 MA100，亦都需要 MACD，因為 MACD 大過0先至買入啊嘛。同埋嗰個 K 線嘅收市價。嗱，有咗呢啲指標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編寫我哋嗰個 K50嗰個指標㗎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刪咗呢個 KDJ 先。咁我哋去翻呢呢個就係富途牛牛俾我哋嗰個 KDJ 嗰個指標幾何嘅，真係好簡單。嗱，咁我就寫咗，就主要就係話用翻富途牛牛 KDJ 嗰度，將佢 KDJ 嗰度搬咗過嚟先。咁呢度咧，我只係 J 線，我哋唔需要嘛，我只係攞翻 K 線、D 線。而且咧，我哋嗰個參數咧，我哋用933，其他我哋唔用啦，用翻最傳統呢個。而跟住咧，我哋就做一個 drawband，將 K 線同 D 線做一個彩帶出嚟。嗱，我哋睇睇，我哋做條彩帶，紅色線就係 K 線。綠色線就係 D 線，咁 K 大過 D 嘅時候咧就粉紅色，而調翻轉 D 大過 K 嘅時候咧就綠色，即係跟我哋之前嗰個做法差唔多，即係 MACD 嗰個做法差唔多嘅 ，DIF 同 DE 嘅做法差唔多嘅。好啦，呢個就方便我哋睇緊嗰個趨勢嘅。嗱，要留意一下嘅，旁邊呢個軸咧係自動生成嘅。但係呢個軸嚟講呢，個數字有啲亂啊，感覺上。但我哋可以控制呢個軸嘅數值嘅。嗱，點做法呢？只要我哋睇下呢度。嗱，我呢度對象選咗富途啊嘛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喺呢度定我哋常用嗰個軸嗰個數值喺度嘅。嗱，只要我哋喺呢度輸入。我哋最主要用嘅就係20。嗱，分開佢咧，我哋要用分號嘅英文輸入法底下嘅分號啊，唔可以係中文輸入法嘅。如果唔係，佢又報錯噶啦。跟住我50同埋80。嗱，定咗呢個之後咧，我哋要發覺旁邊呢度咧。就定咗20、50、80，同埋有條淺色嘅線喺度睇到嘅。
咁定咗之後咧，你都要固定㗎啦。即使佢大啲細啲，佢唔會 auto fit 自己走咗個數字㗎啦。咁呢個好方便嘅。繼續我哋講翻嗰個指標。跟住我哋有 MA20、MA100。因為依家我哋個指標咧係選咗喺副圖裏面用嘅，所以變咗嚟講咧，我呢度唔可以俾做曲線嘅，我只可以俾做一個數值。冒號等號咧係一個數值嚟嘅，如果淨係冒號咧就係一個曲線嚟嘅。好啦，寫完 MA 線之後咧，我哋就寫 MACD 啦。MACD 一樣啦，我哋用翻最常用、最傳統嗰個參數12、26、9，咁定唔使説啦。跟住呢幾紮嘢咧，今次我哋唔解釋嘅，我哋講 J 線啲方向就唔同啦。咁順帶嘅，我哋可以做翻一啲就係話 KD 線嘅低位金叉、低位死叉、高位金叉、低位死叉，呢啲都標準嘢嚟嘅，好簡單嘅啫，自己睇一睇就知道點樣做㗎啦。呢度唔講啦。跟住咧呢段咧就係嗰個戰法嗰個買入點。我哋睇翻嗰個戰法。買入點就係話啦 ，K 線從下上穿50嘅時候，同時 MACD 大過0嘅，我哋就可以買入㗎啦。我哋睇翻第一條啦 ，MA 嗰個收市價一定要大過 MA100先操作啦，呢個第一條件啦。第二個條件就係啦。前一日嗰個 K 線係細過50嘅，今日 K 線大過50嘅，呢個咪就係由下而上穿過50啦。我將呢兩個加埋一齊之後，我俾個點佢先，跟住如果呢個點再加埋 MACD 大過0嘅，我可以俾一個位就講清楚啦，就係可以買入啦。呢度我俾一個13呢個 icon 佢，就係一個紅色嘅一個點，即係意思就係話呢個點咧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如果 MACD 係大過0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操作㗎啦。咁呢個23咧就係一個圓圈加號，咁一睇就明白㗎啦。我哋睇翻我哋嗰個。首先我睇翻個圖，呢個圖先，呢度仲未有嗰個 MA 線㗎，即係嗰個均線㗎嘛。咁我哋可以用其他嘅均線嗰度開翻之後，做翻條100線同埋20天線。好啦，睇呢度100線樓上，我哋先至會出信號俾佢。同時，如果再開埋個 MACD。如果 MACD 依家呢個因為 MACD 係細過0嘅，所以佢唔出個加號嘅。調翻轉呢度同一情況 ，K 線從細過K 線細過50上到呢度大過50，同時 MACD 係正數，所以佢出個加號俾我啦，之後呢度可以買入啦。因為呢度同時呢個亦都係大過MA100㗎啦，咁呢個就啱啱符合晒我哋買個條件啦，所以呢度俾一個加號我哋啦。而呢度咧，因為佢 MACD 唔大過0，係細過0，所以佢唔俾個加號我啦。只不過留意呢個位係 K 線上升超過50啦，大家要留意一下啦。好啦，睇完呢個買入點之後咧，我哋睇下嗰個賣出點啦。賣出線其實仲簡單。我哋嗰個賣出點咧就話收市價跌穿咗 MA20 或者 K 線係下穿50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呢個啦。呢個就係收市價細過 MA20，咁我做一個黃色點俾佢。而呢度就係話
就係 嗰個 K 線嗰個值，昨天係大過50嘅，而今天係細過50嘅，咁我俾個走人嗰個符號佢啦。咁啊，大家清楚就話呢個時候就係應該離場㗎啦，或者你自己睇下其他指標有咩指示，咁就可以做決定㗎啦。嗱，呢度咪咯 ，K 線從昨天嘅52跌到落去50，咁呢個咪俾個符號你話呢個提醒你喂，可能要走啦。嗱，同時呢度譬如呢個黃點。因為嗰個收市價已經跌穿咗嗰個 MA20啦，所以出個黃點俾你。其他位置都係，如果嗰個收市價係低過嗰個 MA20線嘅咧，都會出黃點俾你嘅。好似呢度，因為呢一排全部都係低過嗰條 MA20嘅，所以一排黃點俾你睇到。咁呢個就提示大家嘅啫，嗰個市道唔係咁好啊，因為嗰個柱線都喺 MA20樓下咁情況啦。我一轉到呢度，提示下喂，呢度咧嗰個 K 線咧已經上翻50咯喎，50樓上咯喎，留意下睇下係咪幾時可以隨時入市喎。你配合其他嘅指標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知道㗎啦，係咪入市嘅情況㗎啦。今日所講嘅比較簡單，亦都唔阻大家咁多時間啦。今日就係咁多啦，多謝各位。